Hello，大家好。最近河馬唔可以出片，就唯有靠貼文同大家溝通啦。呢樣嘢呢，佢亦都係事先張揚咗嘅。喺較早前出咗一篇抽咁長嘅貼文呢，就講到以後嚟緊就會以才女嘅身份同大家見面啦，同大家嚟一場浪漫嘅文字之約。最初我仲以為佢會揾一啲幕後嘅二五團隊代筆，幫佢寫一啲文字出嚟，而嗰啲文字一睇就知唔係阿河馬自己寫㗎啦。點知我都係高估咗佢，佢連呢一 part 都慳翻啊，索性簡簡單單 copy and paste 搞掂。河馬最近就出咗好多篇貼文啦，一睇啲內容就知道係引經據典、字字珠璣嘅，估計都係出自一啲大文豪嘅手筆啦嚇。我相信阿河馬最近應該係上咗某啲網頁，咁啲網頁就已經係搜羅咗世界各地唔同大文豪嘅金句嚇。咁河馬見到咪照抄可也啦。咁河馬抄呢啲金句之餘呢，亦都唔會話引述翻呢句金句嘅出處係邊個寫嘅喎。就諗住咧呃你哋啲友係我自己寫嘅，我係原創嘅，因為我係才女啊嘛，係嘛？唔好傻啦，人哋嗰啲一睇就知道唔係你寫㗎啦。咁跟住呢，就走上網查下到底呢句嘢係出自何處啦。咁有好多網民就發現到啦，原來有好多唔同大文豪嘅，包括有蘇軾㗎啦，有歌德㗎啦，有雨果㗎啦，真係世界各地唔同嘅人都有喎。但係唔好諗住咁樣就可以踢爆河馬先得㗎，因為河馬係永遠都踢唔爆㗎嘛，佢係好無恥嘅，係咪先？你話佢抄，佢唔認，你吹得佢脹咩？係嘛？同埋河馬自己本身都唔知呢啲金句嘅出處喺邊，係邊個寫嘅，裏邊嘅內容講乜，佢完全係唔知㗎。我哋所認識嘅河馬係一個文盲嚟㗎嘛，都冇讀過書嘅佢雞嚟嘅啫嘛，係咪？就算唔係盲都起碼係白內障啦，睇啲嘢係唔清楚嘅。你見佢平時講嘢就知啦嗰啲咩咩咩咯，乜乜七啦，係嘛？如果真係睇得到嗰啲字點會講咩咩乜乜咁係咩嚟先得㗎？總之河馬就慳水慳力啦，直接將嗰句嘢 copy 咗，跟住呢就再 paste 翻落去嗰篇貼文嗰度，跟住收工走人係嘛？你哋嗰啲人睇咗之後有咩感覺咪留言咯？留言嗰啲多數都係鬧佢串佢嘅啫係嘛？真係無恥抄人哋句嘢落嚟，你知唔知講乜嘢㗎係嘛？你知唔知個出處喺邊度㗎？咁樣講係嘛？乜你識字嘅咩咁樣？你識讀咩咁樣？係咁留呢啲啦。但係河馬呢，一概不理，你咪留咯，話知你啦咁樣。直至到最近啦，佢就開始有啲反應嘞喎，會回覆人哋嘅留言。最近有個網友留言就話啦：喂，你引述嗰句世界上最寬闊的是海洋，比海洋更寬闊的是天空，比天空更寬闊的是人的胸懷咁。胸懷唔係胸圍啊。咁呢個網友就話啦：喺2014年習近平主席喺巴黎聯合國教科文組織總部嘅演講中引用咗雨果嘅呢句名言：對待不同嘅文明，我哋係需要比天空更寬闊嘅胸懷。習近平主席呢就係咁講嘅嚇。佢話10年之後呢，時任嘅聯合國教科文組織總幹事伊琳娜博科娃即係啲譯名嚟啫對習近平主席嘅演講呢仲記憶猶新啊！咁呢個網友最後嗰句就問啦：何太你點解要抄習近平主席呢句説話呢？咁河馬就回覆咧就話：因為我嘅志向同習主席一樣都係愛民如子㗎。你睇下河馬幾咁唔知羞恥啊，係嘛？咁嘅嘢都講得出嘅佢何許人啊？咩叫愛民如子啊？呢啲係佢可以講得出嘅咩？嗰啲人民係你嘅人民嚟嘅咩？係嘛？你係乜嘢位置啊？話同習主席一樣咁愛民如子喎，即係你話同習主席一樣咁有大愛係嘛？咁有愛心都還可啫。你點可以話同習主席一樣咁愛民如子呢？習主席身為領導當然可以愛民如子啦，因為嗰啲係佢嘅人民啊嘛，係嘛？但係河馬你係咩？你係雞嚟啫嘛，係嘛？雞點會有人民先得㗎？
嗱，咁有網友就回覆河馬嗰句嘢啦，即係話聽到佢講愛民如子啊，打冷震啦，係嘛？就話啦，喂，如果要引用別人啊語句，需要註明出處啊。喂，如果唔係呢，就係抄襲啦。喂，仲要咧抄下習主席嘅説話，當係自己講啊。話該當何罪啊？國安啊應該會上門啊。嗱，咁啊，河馬正宗反駁隊嚟噶嘛？既然有人串佢，佢梗係反駁啦。跟住就講啦，佢話習主席語錄話呢，要嚴懲黑惡啊，擾亂社會治安一律無期徒刑啊，知道嗎？社會毒瘤咁啊，跟住就話我多麼多麼的喜歡習主席語錄呢。嗱，我就是要向習主席説話名句，因為我崇拜習主席。呢句説話好唔通順啊嚇！即係好似上文不接下理咁，咩叫做我就是要向習主席説話名句啫？係一睇就知係阿河馬自己講噶啦，係啊，應該係佢自己講噶啦，唔係代筆噶啦呢次。好啦，咁跟住咧就話社會毒瘤，你咁樣呢係反共，你係該當何罪？又要引用翻頭先人哋話佢該當何罪，佢又 copy and paste 啊！嗱，河馬之所以咁急於回覆呢個網友嘅留言呢，係因為個網友拉屎嗰句講到話國安會嚟揾你啊咁樣，哇！咁佢就驚死啦嚇，驚會有牢獄之災啦嘛。喂，國安唔少嘢㗎，係咪先？真係唔係同你講玩㗎，因為佢自己都成日咁樣兇人哋啊嘛，又話嗰啲乜斯密斯啊，犯咗國安法啊，係嘛？咁而家俾人哋兇翻佢，咁佢就驚啦。嗱，所以就馬上表明立場先啦嚇，講到好欣賞習主席，好崇拜習主席，習主席語錄啊，我倒轉都識得背啊，係嘛？總言之咧，就擦晒鞋啊，拍晒馬屁咁啦。河馬心諗啊，你班嘅死黑粉啊，成日叫房署啊收我間公屋，又叫社會福利處cut 我嗰啲津貼係嘛？又話叫入境處收我身份證，又話叫警署收我監咁樣。我全部都唔驚係嘛？因為呢，我又攞白卡，又女人仔又新移民，佢哋唔敢搞我嘅，我食硬佢哋啦係嘛？但係講到國安就唔同喎，哇！聽到個名都流汗啦係嘛？即刻要表態啦自己，哇！我忠於國家，我好愛主席啊！其實頭先個網友就使乜講咁多嘢俾河馬聽啊？如果佢唔講，阿河馬根本就唔知。你估佢真係知道阿習主席喺2014年嘅時候喺巴黎聯合國教科文組織總部有引述過雨果嗰句名言咩？甚至乎佢都唔清楚佢貼出嚟嗰句即係個胸圍有幾咁寬闊係阿雨果嘅名言係嘛？佢淨係知自己塊面有幾寬闊嘅啫，係咪先？只不過嗰段嘢裏邊有提及習主席，就觸動到阿河馬嘅神經啦，即刻呢就撲出嚟喺度應啦，係嘛？又話：哎呀，我好崇拜習主席㗎，我好欣賞佢啊！佢嘅語錄啊，我好熟悉㗎咁。甚至乎我覺得呢個網友可以扇阿河馬一鑊，阿河馬都唔知啊，因為河馬好蠢㗎嘛。就講呢句説話本身就唔係出自阿雨果，而係出自阿特朗普嘅。講緊話咩個胸圍有幾闊啊？係嘛？係啊，特朗普特登講出嚟啊，串阿習主席㗎嚇！而家河馬你竟然表揚外敵貼句咁嘢出嚟，係咪想分裂國家先嚇？該當何罪啊？國安嚟揾你啊！咁到時河馬又會懶醒喺度兜㗎啦嘛！我梗係知呢句嘢係特朗普講㗎啦，我一早都知啦，我就係特登貼佢出嚟，等大家睇下係咪？知道佢有幾錯啊！唔好以為我哋啲中國人係傻嘅先得㗎係嘛？其實呢句嘢呢係傻到不得了啊！講出嚟嗰個人都係傻㗎。等阿河馬回覆完呢抽説話之後呢，先至再貼翻頭一段貼文出嚟，即係話2014年阿習主席喺巴黎聯合國教科文組織總部呢有引述過呢段説話。咁啊，河馬講呢番説話嘅人係傻，咪即係話，我估計河馬最終都會嚇到賴屎啊！一定呢會刪除咗呢篇貼文啊！咁淨係睇呢一 part 呢就夠過癮啦。才女啊啦，才女啊啦，鐵頭功啊啦，鐵頭功啊啦！以後唔好出片啊，枕住出貼文啦！總會有機會咧捉到你錯處，到時你就賴嘢噶啦。因為河馬 EQ 真係好低嘅，佢好容易就着噶啦。頭先我只不過係讀咗一部分嘅留言啫，之後佢仲有好多咧不斷咁回覆反擊嗰啲黑粉例如話愛國者身份使唔使教你好似我咁一樣向習主席學習啊？又話你呢班趴街反共者，我愛國就限制我嘅發展係咩？
你哋呢啲咪淨係人渣咯，跟住又話咪就係佢哋不是人啊，佢哋係畜生啊，又話才女咁容易着嘅，真係好似啲網友話齋佢係柴女啊，真係佢成日歪歪地音噶嘛，我係柴女咁樣好似啲乾柴烈火一撻就着啦。嗱，總言之，而家知佢呢個弱點，一講呢個話題佢就着，咁就有排玩啦。好啦，咁今日呢條片呢就到此為止，下次再見，拜拜。